星期一嗰日就現任特首林鄭月娥就宣布唔連任啦，即係嚟緊就7月1日咧，香港就面臨一個即係迎接一個新特首啦。咁啊，而家即係暫時就未有一啲比較重量級的候選人參選嘅咁樣，好咁啊，市民就等緊呢啲即係勝出嘅候選人就出嚟參選咁啊。你覺得啊，香港換特首呢個情況，咁誒對港股後市會有咩影響？我諗香港換特首，我諗心理上的影響啦，即係禮拜一有人就話啊，可能換特首啊會炒上去，咁我諗純粹係即係其中一個加落去嘅原因啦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啱啱個 timing 係即係如果你話要炒上咧，係有嗰、那個。空間或者憧憬喺度嘅，即係純粹香港計，因為講真，疫情已經由高峰回落啦，可以大膽咁講，咁變咗即係大家就會憧憬，喂嚟緊即係可以放翻寬嗰啲相關嘅食肆啊，或者唔同嘅處所啊，咁經濟係咪會谷底會反彈翻咧？咁同埋即係又有消費券啦，消費券嚟緊又派啦，咁變咗加即係兩樣嘢加埋咧，我相信即係香港嗰個經濟會有少，我唔夠膽係咪用小陽春嚟形容啦，或者係。點都會有少少反彈咯，咁我相信即係如果你話從氣氛上面嚟講，經濟咧就應該會好翻啲嘅，咁睇下會唔會即係帶動到即係可能香港相關嘅股票啊、零售股啊咁嗰啲，即係會又做翻好咧，因為有時候有少少財富效應噶嘛，啊你股票揾到錢嘅時候，即係你又可以帶動翻個經濟，經濟又好嘅時候，咁你又會帶動個股市，即係希望嚟緊會有咁樣少少嘅效應出現咯。